今日呢係同姐姐玩呢個新人東99嘢，然之後呢，我哋仲遇到嗰個外星人事件1%，然之後姐姐抽到外星槍攞出嚟俾你睇，然之後我抽到呢個。唔知點解每次攞出嚟佢都會靜一下，然之後可以睇到我係呢隻一拳超鼠，呢邊係貓鼠，仲有個魷魚遊鼠嘅，然之後個魷魚遊鼠唔知點解離開唔玩，仲冇留低佢嘅激光炮，佢係嗰個佢係。機械人救晒啲小朋友，然之後仲發現呢個小朋友嘅帳篷係可以搬嘅，如果你有取嘅話，取呢give me。我哋係來自平行宇宙嘅各種老鼠。攞返你咯，我整唔到啊！你重新嚟過。咦？媽咪叫你炒番茄同埋蛋絲啊！加油！我整啊，什麼？做咁嘅嘢，然之後我會剪到一陣間我覺得要剪嘅位。OK， OK， 然之後今日係第106日。3種劍全部集齊，普通劍、外星劍、火焰劍集齊晒。然之後佢而家有呢個。哇！